今屆立法會嘅換屆選舉咧，已經喺尋日晚上11點半咧結束投票。咁地方選區嘅累積投票率咧係31.9%，約係有1317000名嘅選民咧係投咗票嘅。功能界別嘅累積投票率咧係40.09%，約有76000名嘅投票人咧係投咗票。咁選舉委員會界別嘅投票率咧係99.45%，係一共有1458名嘅選民。而家呢個嘅氣氛搞呢個選舉係困難嘅，我哋都知道好多人係受到呢個火災嘅影響，睇到實際有130多萬名嘅人今日可以走出嚟去投呢個投票，我哋係覺得鼓舞嘅。我覺得即係由朝頭早到晚，我都會係好深深覺得咧，係喺個選舉嘅過程之中，包括工作人員，包括一啲嘅受訪嘅一啲嘅投票人士咧，都係俾到我哋一個好積極同埋好正面嘅訊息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選舉真係我哋香港復常嘅第一步。咁我希望香港係會有一啲多啲嘅正能量，俾到我哋一啲好受災嘅一啲嘅災民。咁我哋好希望咧，我哋香港會盡快從呢個傷痛之後走出嚟。咁當然呢個立法會成功選出嚟，亦都係會令到呢一個嘅復常，希望係可以加快。